山市首個4.0嘅頂車住宅，擁有低密度嘅空中庭院，一梯一伙專梯入戶嘅設計，而且仲擁有2000平方嘅7星級下沉式酒店會所，實用率都達130%，而且呢個地段稱之為我哋中山知名嘅學府之地，現時單價低至17500蚊一平方起，而且仲係帶埋豪裝交付下。OK， 現時 Apple 帶大家一齊去睇一睇4.0住宅又係點嘅。2025年，中山第4代住宅時代正式開啟。中山心首個4代學府洋房，建華龍湖香山頌，一直霸屏各大媒體。今日我哋一齊睇下佢究竟係點樣顛覆傳統，顯赫中山。建華龍湖香山頌從歸家嘅第一步開始，就以地標美學設計震撼全城。眼前大概68米嘅車闊門庭，用罕見尺度定義咗中山豪宅嘅新封面。8萬級日本黑松搭配南鑽車石水景，盡顯奢華。而且呢個項目仲豪宅8000萬，傾力打造2000方嘅雙核會所集群，包括咗1200方酒店式下沉主會所同900方空中花園泛會所。呢個下沉式雅頌會所以7星級酒店標準打造，融入咗安萬酒店嘅頂車設計基因。會所入面更為業主量身訂造咗健身房、私教室、瑜伽室，仲有中山罕見嘅賽道級室內恆溫泳池。除此之外，呢度仲係中山首個空中庭院社區，由73位優秀嘅設計師經過咗152版方案反覆琢磨，最終將社區園林地面直接抬高咗4.3米，打造出非常之難得嘅古巴比倫式空中花園。成個社區12棟住宅全部都係首層酒店式架空層設計，從社區大門到屋企門口，每一步都代表住中山塔尖嘅家族面子。喺呢一度，所有嘅住宅都係一梯一戶專梯設計，就連最細嘅117方戶型都可以輕鬆擁有1000萬級嘅豪宅享受。雙重酒店式入戶大堂，思享全明電梯間，呢啲都只係你嘅生活標配。呢個就係被市場稱為第4代住宅教科書嘅169方天頌戶型。佢以顛覆傳統嘅設計巧思，實現咗130%超高使用率，輕鬆收穫240方嘅空間享受。4臥室全套間設計，主臥270度轉角巨幕玻璃窗，直接收穫總統套房嘅奢華享受。呢度仲首創咗客廳、餐廳、廚房、浮島露台、X 成長空間嘅一體化設計。邀請10幾個親朋好友嚟屋企開 party 都係非常之闊落寫意嘅。更大嘅設計亮點就係呢個有住6米挑高嘅錯層式浮島露台啦。巨幕景觀同超闊視野直接刷新咗大家對於陽台嘅認知。通過空中花園同埋超高架空層設計，直接將居住空間抬升咗9.4米，所以就算喺2樓都可以享受到4樓嘅開闊景觀同埋視野。作為整個中山炙手可熱嘅第4代住宅標杆，呢一度嘅頂豪生活附加值直接拉滿啊！呢一度匯聚咗超500億嘅投資，至頂級寫字樓集群、地鐵、教育等配套資源都喺項目附近。距離旗崗新城地鐵站只有490米，從項目到旗崗實驗小學都只不過200米，目送式教育都可以輕鬆實現啦。4代洋房藏萬象，1代香山重傳奇，屬於中山嘅第4代首個學府洋房啦。咁我哋可以話係集核心資源，仲有頂尖規劃，加上超前設計於一身。佢唔單止係中山第4代住宅傳奇，更加係高品質生活嘅終極答案。Hello，
大家好，我係 Apple 姐。咁今期咧 Apple 帶大家翻咗嚟我哋中山市石岐經濟總部片區下龍湖香山頌呢一個4.0項目呢一度啦。咁我哋呢個項目咧係由2大知名發展商咧去打造嘅吓。咁啊其中咧就係有一個叫建華啦，同埋龍湖吓。咁依家 Apple 咧就帶大家嚟睇下呢2個發展商嘅一個背景又係點嘅。首先咧睇翻我哋嘅建華集團啦。咁啊，建華控股咧喺中山嘅製造業嚟講咧，佢係入咗500強嘅，係啦。咁啊，佢包含嘅一個產業咧，亦都係非常之多啦。咁啊，涵蓋咗有我哋嘅建材、地產、機械、設計、物流等多元嘅產業，亦都係非常之有經驗噶啦。OK， 咁啊，佢亦都有非常之多嘅成功嘅代表作啦。咁啊，其中我哋港珠澳大橋嘅人工島啦，廣州嘅白雲機場啦，都有佢納入去建設咁樣嘅，係啦，所以咧佢喺我哋中國咧，亦都係有成20幾年嘅一個歷史啦，所以佢喺房地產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有實力啦。OK， 咁啊過分嚟再嚟睇翻我哋龍湖地產啦。咁啊龍湖嘅話咧，佢喺香港咧其實已經係上咗市㗎啦。咁啊我哋龍湖地產嘅話咧，佢嘅一個發展歷程咧，亦都係非常之耐啦。喺中國已經係深耕咗有成32年嘅一個時間啦。咁啊，佢喺我哋中國房地產方面嘅綜合實力咧，排行響第6位嘅一個位置啦。咁啊，佢嘅物業服務咧，佢亦都係排行響第5位嘅位置啦。包括房地產企業嘅一個綜合實力咧，亦都係排行響第5位嘅一個位置啊。所以咧，佢亦都係非常之有開發嘅經驗啦。實力咧亦都係非常之雄厚嘅，所以咧佢喺我哋北上廣深等地區咧，亦都有開發咗非常之多嘅豪宅啦，包括我哋寧波啦、成都啦、蘇州啦、北京啦，包括我哋廣東省咧，亦都係眾多嘅一啲代表作嘅，係啦。咁啊喺我哋全國嘅話咧，已經係開發超過1300幾個項目噶啦。OK， 咁啊然之後佢亦都係獲得過好多嘅一啲獎項啦，包括有7座嘅廣廈獎啦、15座嘅尖天佑獎啦，同埋1座嘅魯班獎啦，所以呢個發展商咧喺中國咧，亦都係稱之為我哋嘅豪宅專家嚟嘅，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噶啦。OK， 咁我哋過翻嚟咧，睇翻我哋嘅區位地圖，同大家介紹翻我哋嘅交通以及我哋嘅配套吓。咁啊，我哋項目咧係叫龍湖香山頌吓。咁啊，我哋項目嘅話咧，地處於我哋中山旗江新城同埋石岐經濟總部片區呢一個板塊啦。咁我哋旗江新城咧，亦都係我哋中山市政府重點發展嘅一個區域咧。咁喺呢一個區，我哋市政府咧已經係抌咗有成500億去投資嘅啦。咁啊涵蓋咗有我哋嘅學校啦、地鐵啦，同埋我哋嘅商務啦、寫字樓等等嘅板塊啦嚇。咁我哋呢個片區嘅話咧，亦都係我哋中山市未來嘅一個新嘅一個城中心嘅位置嚟嘅。OK， 咁啊首先同大家講解翻我哋嘅地段嘅交通係點噶？咁我哋龍湖香山頌咧，其實佢亦都係一個地鐵口上蓋物業啦。因為我哋距離我哋項目400幾米咧，就有我哋旗江新城呢一個地鐵站啦。900幾米咧，就有我哋嘅石岐呢一個地鐵站啦。咁呢一條地鐵咧，亦都係我哋廣州18號延長線嘅其中嘅一個站點啦。咁2027年通咗車之後嘅話咧，咁我哋可以響呢度翻去廣州啦、深圳啦，都係方便嘅，係啦。所以我哋落樓咧就有2大地鐵站可以俾到大家去選擇去乘坐下。OK， 咁啊同埋5分鐘嘅一個距離咧，我哋可以去到中山市嘅一個北站同埋中山站呢一邊嘅嚇。咁呢2個高鐵站現時我哋可以乘坐去到廣州同埋珠海嘅，係啦。咁深茂高鐵咧2027年通咗車之後咧，我哋可以響北站呢度坐3站就可以去到深圳，4站咧就可以翻到去香港嘅西九龍站啦。所以我哋乘坐高鐵咧，亦都係好方便嘅。咁如果大家駕車嘅話咧，亦都係好方便啦。咁響項目出發，經我哋嘅世紀大道翻去馬鞍島，上翻深中通道咧，僅需20分鐘嘅一個車程。咁我過翻去深圳機場深圳灣呢一 part 嘅話咧，亦都係僅需40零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啦。所以交通咧，我哋係非常之便捷嘅啦。咁生活配套嘅話咧，亦都係好方便啦。因為我哋呢個項目嘅話咧，周邊
落樓就有小學、中學、幼兒園、高中，仲多知名嘅學校咧去環繞住啦，咁所以呢個地段咧，我哋亦都係稱之為學府之地嚟嘅。我哋嘅教育資源配套咧係非常之好噶嚇。OK， 所以呢一個片區嘅一個入住率咧，亦都係好高啦。所以樓下嘅一啲臨街嘅商鋪啊，都係開齊晒業啦。咁啊落樓食嘢買嘢咧都係方便嘅。咁如果大家想去大型嘅 shopping mall 行一行咧，我哋周邊咧係非常之多嘅選擇。咁第一嘅話咧，距離我哋項目1公里咧，可以去到沙江區呢一個綜合嘅一個墟場啦。咁呢邊嘅話咧，包羅萬有，你想買咩物品商品啊，都係有齊晒嘅。咁啊，亦都好多人旅遊團過嚟打卡啦、買嘢啦。咁佢亦都係有成幾廿年嘅一個歷史嘅啦。響中山呢一個墟場亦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咁啊，大家有時間咧，亦都係可以過去行一行嘅。咁啊，距離我哋項目2公里嘅一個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大信新都會啦。石岐大信喺中山已經係有超20幾年嘅一個時間啦，所以咧到依家佢都仲係比較興旺啦，咁大家應該就非常之熟悉嘅啦。咁啊，同埋2.8公里咧，我哋可以嚟到中山市嘅一個萬象匯呢個大型商場啦，同埋假日廣場啦。呢兩個商場咧係現時亦都係開得比較成功啦。好多年輕人咧會去到嗰邊打卡啊、買嘢、娛樂啊，亦都係非常之高端嘅。同埋3公里嘅距離咧，又可以嚟到富力城啦，同埋 Coco City 啦，同埋三武呢一邊嘅啦嚇。咁富力城同埋 Coco City 咧，呢兩個商場咧亦都係近幾年開嘅，咁亦都係好新淨啦，亦都係好興旺啦。咁過到去購物娛樂亦都係一站式嘅啦。咁三武嘅話咧，響我哋今年嘅9月份咧已經係開業咗嘅。咁大家有需要過去買嘢嘅話咧，咁三武響中山咧就已經係有嘅啦，唔需要再去珠海啊、去深圳啊咁樣。係啦，所以我哋項目無論係交通仲係配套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啦。大型商場周邊已經係環繞住晒嘅。係啦，咁醫療嘅話亦都係好好啦，因為我哋係處於石岐市中心呢個位置嚇。咁過翻嚟我哋人民醫院呢間三甲醫院咧，僅需係2公里一個車程啦，3公里就可以嚟到博愛醫院啦。咁呢兩間醫院都係我哋中山非常之好嘅3甲級醫院嚟嘅啦，為我哋嘅健康咧作為一個最大嘅保障嚇。咁同埋我哋嘅生態環境亦都好好啦，因為我哋項目對出嚟咧就係我哋嘅生態湖公園啦，所以落樓散步hea下亦都係好方便嘅。所以我哋呢個地段咧佢稱之為中山嘅一個學府之地啦，亦都係我哋中山未來嘅一個中心嘅一個位置啦嚇。所以咧政府咧亦都係抌咗好多資金咧去投資去建設啦，所以整個片區嚟講咧，佢係有配套、有交通有發展潛力嘅。OK， 咁依家過翻嚟沙盤呢邊。同大家講解翻在賣嘅一個情況啊。咁我哋成個項目嘅話咧，佔地咧係有3.1萬平方，建築面積咧係有8.9萬平方嘅。咁一共咧係由12座嘅一個住宅去組成啦。我哋每一座佢都係獨梯獨戶專梯入戶嘅一個設計啦，係2梯2伙嘅，私隱性做到非常之高，所以成個項目嘅密度咧係好低。緊去到2.0，所以喺市區嚟講咧，佢嘅一個居住嘅舒適程度咧係非常非常之高㗎嚇。OK， 咁我哋呢個項目嘅話咧，成個項目依家都係在售當中嘅嚇。咁依家我所在嘅位置就係喺呢一度啦，售樓部咧就係喺1樓嘅呢一個位置啦。咁1樓咧就涵蓋咗有我哋嘅會所啦，同埋我哋嘅一個車位嘅車位，佢建設喺1樓嘅話咧有咩好處咧？咁所以佢嘅一個採光同埋通風咧都會好好多啦。我哋1樓咧都已經係抬高咗有成4.3米咧去建設嘅啦嚇。咁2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空中嘅一個園林嘅位置啦嚇。咁我哋每一座樓宇嘅架空層咧都係抬高咗有成5米幾去建設啦。所以喺我哋每一層嘅2樓呢個單位望落去到地面嘅距離咧有成9.4米嘅，所以我哋居住嘅一個舒適度咧係非常之高
高嘅嚇。OK， 大家可以見到咧，我哋成個園林嘅綠化率咧，亦都係非常之高，高達38%嘅。對出嚟呢度咧就有我哋嘅一個濕地公園啦嚇，落嚟我哋去散步嘅亦都係好方便嘅喎。係啦，咁我哋成個項目嘅話咧，在售有3個面積嘅，有117平方、139平方以及169平方嘅嚇。OK， 咁我哋呢一個項目係上年24年嘅12月先拍地嘅，到25年我哋4月份，都係今年嘅4月份開始正式開售，到依家10月份咧，我哋成個項目一共468套，已經售罄咗300幾套噶啦，所以現時項目仲剩低100零套貨源在售嚇，所以去貨量非常之快嘅。係啦 ，OK， 咁依家我哋再同大家講解翻啦，我哋嘅實用率係超高，去到130幾個實用率啦，所以117平方佢嘅實用率係去到152個方咁多嚇，139平方嘅實用率咧係去到194個平方咁多啦，169平方嘅實用率咧係去到236個平方咁多啊！大家睇下呢啲咧就係我哋4.0嘅一個優勢喺呢一度啦。OK， 咁依家咧為大家睇翻我哋呢幾個戶型嘅排布分佈喺邊一啲樓度，仲有邊一啲樓棟有得買嘅 ？OK， 咁啊，攝影師過翻嚟呢邊嚇，咁啊，我哋117平方咧係分佈喺我哋嘅10座、12座同埋14座呢3座高層嚇，總樓層都去到32層，再售一個面積段117平方，咁其中14座已經係售罄咗噶啦，咁啊10座同埋12座嘅話咧，仲有些少貨源俾到大家去選擇嘅。OK， 咁139平方嘅排布咧，就係喺我哋邊緣呢一個位置啦。咁啊，其中係15座、2座、3座、4座、6座同埋8座嘅。係啦，咁呢3座嘅話咧，就係139平方在賣嘅情況。139平方咧，佢亦都係幾乎仲有些少貨源可以選擇啦。其中12座、2座、3座呢邊已經係全部售罄咗噶啦。咁我哋169平方呢一個大平層分佈喺邊咧？就係喺我哋中族園林嘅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我哋樓王嘅一個位置嚟嘅。係啦，咁啊佢9座、7座同埋5座咧已經係賣晒噶啦，再售咧就係9座呢一邊嘅，係啦，所以咧依家我哋成個項目再售嘅咧，仲有100零套貨源係可以俾到大家選擇，300幾套已經係賣晒噶啦。OK， 所以亦都係廣受大家嘅歡迎啦。咁啊4.0住宅響中山嚟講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首個開盤嘅項目啊。咁啊，我哋呢一個戶型嘅話咧，佢嘅均價咧係咁樣嘅，面積越大，我哋嘅單價咧就會越高。咁成個項目嘅均價咧係1750蚊到23000嘅一個均價嚇。咁啊，但係佢嘅實用率咧係好高啦。咁接落嚟嘅話咧，其實佢嘅單價都係去到14,000、15,000蚊嘅啫。係啦，所以咧，我覺得亦都係好值得大家過嚟呢一邊睇一睇佢嘅實地嘅。OK， 咁依家我哋上去樣板間上邊睇一睇啲戶型間隔又係點嘅。咁現時帶大家上咗嚟我哋15座2樓呢個空間嚇，咁啊我哋首先帶大家嚟睇嘅咧就係139平方呢個單位啦。咁我哋嘅實用咧係去到194平方啦。咁我哋每一伙咧都係做到一梯一伙專梯入戶嘅一個設計嚇。咁大家可以見到啦，呢台咧就係我哋嘅 lift 位嘅位置啦。咁 lift 位出嚟呢成個空間咧都係歸我哋私人自己去使用翻嘅。大家可以睇睇成個空間係好大啦，而且我哋發展商咧亦都會幫大家封埋窗啊！大家睇一睇，我哋4.0住宅嘅代表性就係咁樣啦，採光面做到非常之大嚇，咁啊私隱性咧亦都會更加之高嘅。咁呢一個單位嘅話咧，我哋係可以做到4房3廁嘅。OK， 咁啊跟住鏡頭一齊嚟睇一睇。咁嚟到門口呢個位置咧，你就感受得到我哋嘅貴氣同埋大氣嘅感覺啦。因為點解咧？我哋係用咗雙開子母門嘅設計作為我哋嘅交付標準嚇。咁而且我哋嘅
密碼鎖亦都係好特別啦，我哋係做咗一個分體式嘅一個設計嚇，咁亦都係好超前嘅一個設計咧，而且佢嘅成本咧亦都會更加之高嘅，所以我哋嘅門嘅設計咧，亦都係好有風格啦，亦都係好超前現代嘅一種風格設計。OK， 咁入到嚟門嘅後邊咧，佢就係留翻咗一個位置咧，俾我哋設計翻鞋櫃同埋收納櫃嘅一個空間啦嚇。咁大家到時收咗樓咧，可以自己去設計翻啦。咁呢度咧，亦都係可以好似佢咁擺翻一幅好靚嘅畫喺呢度點綴翻。OK， 哇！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同埋客廳嘅一個空間啦，係咪好大氣、好靚、好有尊貴感咧？咁呢個產品咧就係我哋4.0嘅一個設計啦。咁我哋呢一個設計咧，亦都係 LDKGX 嘅一個融合式嘅一個設計咧。我哋係將佢嘅飯廳、廚房同埋我哋嘅客廳、露台同埋我哋呢一個成長嘅空間，融為一體，納入我哋嘅生活當中啊！所以大家一入嚟感覺就好似入咗豪宅一樣啦，而且採光非常之好啊！咁大家首先嚟睇一睇下呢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嘅位置啦，擺翻圓台、方台，6到8人、10人位都係可以坐得落嘅，而且我哋嘅飯廳過到嚟呢個位置咧，仲會有一個 up 位俾到大家去設計翻我哋嘅酒櫃啦，同埋餐邊櫃嘅一個空間，大家可以參照翻佢嘅呢一種設計，亦都係非常之時尚嘅。OK， 咁過翻嚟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一個空間啦。嗱，我哋4.0嘅一個代表性，我哋嘅廚房咧都係做到非常之特別嘅，我哋係做咗一個中西合璧嘅一個設計理念喺裏邊咧。因為點解咧？我哋發展商交付嗰時咧，會有呢一個推拉嘅趟門喺呢一度嘅。咁大家如果係做西餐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打開做翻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如果大家想煎炒嘅話咧，我哋係可以關埋呢一扇門。我哋可以喺裏邊油煙都唔會有影響咁樣嘅，所以我哋做到非常之有人性化，亦都係好超前嘅一種設計理念啦。咁我哋廚房嘅交付咧，係除咗呢一個中道台冇之外啦，同埋我哋呢一個嵌入式嘅一個冰箱嘅位置冇之外咧，咁我哋其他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噶啦，包括我哋歐派嘅櫥櫃啦，同埋我哋方太嘅3件套咧，都係作為我哋嘅交付標準啦，而且我哋係交付咧係一個洗碗機嘅一個設計嚟嘅，係啦，呢個係洗碗機嚟嘅，係啦，咁星盤咧亦都係做到好大啦，同埋個採光面咧係特別大嘅，係啦，咁備餐台嘅空間咧亦都係相當之闊落啦，亦都係足夠嘅空間俾到大家去操作嘅嚇。咁過翻嚟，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呢一個客廳，哇，幾咁開闊啊，好正嚇！咁點解咧？因為我哋係將其中嘅一間房間咧，佢係 book 咗嘅，係啦。咁我哋到時交樓嗰時咧，呢度咧係會有一個牆嘅，咁大家可以參照翻佢呢一個設計啦。咁我哋 book 咗之後咧，咁我哋呢個廳咧就可以形成一個超8米長嘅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啦。所以咧，大家亦都係可以參照翻啦，係啦。咁我哋嘅客廳嘅設計亦都係非常之好噶。呢邊咧係擺翻 sofa 啦、茶几啦，呢邊咧係可以整翻背景牆，擺翻電視咧，其實成個空間咧係足夠空間俾到你去設計，因為我哋嘅實用係去到85方咁多嘅，係啦。咁過翻出嚟咧就係露台嘅一個位置啦。咁露台咧亦都係我哋4.0住宅嘅一個特別嘅一個標記性啊！嗱，超長嘅大露台啊，大家可以欣賞翻。咁我哋嘅闊度咧都去到2米幾，長度咧係講緊係超過差唔多去到9米長嘅一個大露台，俾到大家去享受啦嚇。咁大家可以喺呢一個空間做翻一個屬於自己嘅一個小庭院啦，種翻花花草草啦，都係冇問題嘅。大家睇翻呢度咧，仲會有一個浮動嘅一個露台嘅位置啦。因為點解咧？呢個空間係特別之闊嘅，我哋係有成超6米高嘅一個空中嘅露台嘅空間，俾到大家去享受翻嘅嚇。大家可以睇翻對面啦嚇，咁我哋咧係錯開式嘅一個設計啦，所以私隱性咧亦都會做到特別之好啦。咁我哋可以利用翻呢成個露台個空間啦，種翻花花草草啦，擺翻我哋嘅座椅喺呢度，一家人喺呢一度打下麻雀啊，傾下偈啊，賞下月啊，
傾下人生、飲下咖啡啊，其實亦都係一種人生嘅享受。我哋買4.0住宅攞嚟做咩嘅咧？我哋係為咗享受而去買佢嘅因為依家我哋追求嘅係一種享受啦咁我哋4.0住宅咧就可以俾到我哋呢一種體驗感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露台咧係非常之長、非常之闊嘅，而且我哋係同其中嘅一間房間咧係相連通嘅，咁出到嚟咧就可以喺呢度坐住望翻我哋呢一個下沉室會所嘅呢一個空間啦，同埋園林嘅呢一個空間啦嚇，咁樓間距咧亦都係相當闊落嘅。OK， 咁入翻嚟再嚟睇睇我哋嘅靜區又係點嘅嚇。OK， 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佢亦都係主鑊分離嘅一個空間啦。咁我哋其中有一個套房咧係響呢一度嘅，所以個私隱性做得好好啊！我哋每一間房間都係咁大嘅，我哋4.0住宅咧。每一間房間都係可以做到好大，係冇晒房呢一個講法噶吓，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啦，呢一間套房超大，1.8米2米嘅床，3邊落床係冇問題，而且呢邊仲有好多個空間俾你擺翻梳妝台啦、化妝台啦，擺翻衣櫃位置都係 OK 嘅吓。咁我哋嘅個窗台咧係同其中嘅一個露台係相連通行出去嘅，所以呢個設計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吓。套廁響呢個空間啦，大家可以感受下，我哋成個空間咧亦都係 OK 嘅，鏡櫃啦，同埋我哋呢啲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幫大家去做好晒嘅。我哋嘅用材用料真係好靚，同我哋出邊外立面嘅一個品質啦，到我哋室內嘅裝修咧都係咁有品質嘅吓。我哋上邊咧仲做埋一個浴霸啦，廚房做埋涼霸，交付俾到大家嘅吓。OK， 成個裝修風格咧亦都係好超前、好現代嘅。OK， 咁入翻嚟過嚟睇翻呢邊靜區嘅一個空間吓。咁啱啱 Apple 已經講咗啦，我哋呢度咧本身係一間房間嚟嘅，依家發展商咧就將呢一埲牆剝咗，就形成一個超8米長嘅一個大橫廳展示俾到大家啦。咁如果大家冇咁多人住嘅情況之下咧，我哋亦都係可以參照翻佢嘅呢一種超前嘅設計啦嚇。咁我哋可以用作一個娛樂嘅空間又好啦，成長嘅一個空間又好啦，茶室又好啦，都係唔錯嘅一種設計風格嚟嘅。而且我哋呢一間房間亦都係同其中露台出邊咧係相連通嘅，打開之後咧就可以出翻去我哋露台嘅一個空間啦。咁到時整翻窗簾就 OK 噶啦，採光真係好正，樓間距又開闊。OK， 咁過翻嚟睇翻我哋嘅衛生間吓。咁呢個衛生間咧，佢嘅設計咧，亦都係我認為係 OK 嘅，我好中意呢一種設計啦。我係做到3進式嘅一個設計咧，喺呢度刷牙洗面就唔會影響我哋喺裏邊上廁所嘅啦。OK， 咁都係睇下全部做晒一個前鏡嘅一個設計啦，而且做晒燈帶啦咁樣嘅，係啦，裏邊嘅收納嘅空間、收納嘅功能性咧係非常之強啦，而且佢用嘅大理石亦都係好靚啦。操作台面係相當闊落嘅，喺呢度刷牙洗面，下邊做咗收納嘅一個空間俾到大家吓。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坐廁嘅一個空間啦。咁淋浴區個空間咧亦都係相當闊落嘅，大家可以感受下佢成個空間感，進深都係好長，採光面都係 OK 嘅。上邊都係做晒浴霸俾到大家去交付噶啦。OK， 咁過翻嚟睇翻第3間房，哇！真係每一間房間都係咁方正，每一間房間都係咁大吓，你睇。佢嘅設計好超前，我哋係利用咗窗台嘅位置啦，好似日式一樣咁樣一級再上嚟就可以瞓覺咁樣嘅，係啦，咁前窗嘅設計，咁採光面係做到好大好大噶啦，咁可以擺到1.5到1.8米床都係冇問題噶啦。咁呢邊嘅話咧，佢仲做咗一個休閒嘅空間啦，係可以坐喺呢度啦，睇下書啦，飲下嘢啦，或者做下作業啦，都係唔錯嘅。而家整翻衣櫃位啦，或者我哋嘅書櫃嘅一個位置，其實係足夠空間嘅。呢個空間非常之寬敞吓。OK， 我哋4.0住宅嘅房間咧，每一間房間都係咁大嘅吓。OK， 哇，主人房嘅一個驚喜嚟啦！主人房嘅套廁咧，真係好正吓。
咁啊，先生同埋太太咧都可以共同刷牙洗面，全鏡嘅鏡櫃啦，收納空間非常之多嚇，大家可以見到啦，所見即所得噶啦，呢啲全部都係。咁我哋係做咗一個淋浴區嘅空間啦，同埋亦都會有一個浴缸嘅位置喺呢一度嘅，浴缸咧亦都係足夠大噶啦，而且佢仲有好多個位置喺呢度。如果你覺得呢個浴缸唔夠大，仲可以做到盡嚇。睇下你自己嘅一高度啦，咁樣係咪先？嗱，你睇個採光面大到嚇死人啦！咁然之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廁所個位置啦。嗱，入邊咧就係我哋淋浴空間嘅一個位置啦。嗱，佢係可以咁樣打開佢嚇，咁啊入翻嚟呢度咧就可以淋浴啦。成個空間非常之舒服，真係好舒服。呢啲先係享受啊嘛！可以淋浴，可以浸浴缸。可以兩個人刷牙洗面，成個空間任由你發揮嚇。咁啊，先生同太太喺裏邊咧，都唔會阻礙到邊個咁樣咯。係啊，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最大 size 嘅一間房間啊。哇！我哋4.0住宅嘅主人房咧，我哋嘅採光面咧係做咗一個超大嘅270度嘅巨幕採光面啊！正唔正啊？你哋中唔中意咧？每一處都係可以享受到出邊嘅一個景啦。咁我哋低層可以享受翻我哋園林嘅一個景觀啦嚇，更加親近大自然啦。咁如果係買有啲高層嘅單位咧，都可以望到一啲少少嘅一個遠景嘅一個景觀嘅。係啦，咁呢一個主人房嘅空間超大，1.8米、2米幾嘅床都係冇問題噶啦。咁呢邊咧，你亦都係可以做翻一啲鑽尺型嘅衣櫃位啦。呢度都可以整翻你中意嘅一啲書櫃啊、化妝台啊，都係 OK。大家睇下呢度咧，佢仲放咗一棵好大嘅綠植啦，嗱喺成個空間咧都仲係非常非常之寬敞嘅。嗱，佢做咗一個曲尺型嘅一個衣櫃位啦嚇，咁呢度佢哋用咗呢一個空間咧，係做咗一個化妝台嘅空間嘅。我哋呢個主人房唔單止係做咗270度嘅巨幕採光面之外，我哋仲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嚇。呢度咧係會有一個窗嘅，同埋呢一邊主人房呢一個窗咧打開，我哋係可以形成一個對流嘅，所以我哋係可以做到南北通，所以呢間主人房係非常非常之舒服噶嚇。OK， 嗱，大家可以見到啦，佢呢啲玄關嘅位置咧都好舒服啊，然之後做到好實用嘅。OK， 咁呢個單位咧就係我哋龍湖香山中139平方，佢嘅實用咧係去到194個平方咁多嘅。係啦，咁我呢個單位嘅單價現時咧係2萬到2萬1嘅一個均價啦。咁我哋如果按照194平方去計嘅話咧，咁我哋接落嚟嘅單價咧，梗係14000到15000一個均價，而且帶埋豪裝交付俾到大家，可以買到我哋4.0嘅呢一個產品啦，而且係好高端，品質超好嘅。係啦，而且呢個項目嘅話嘅地處嘅地理位置又有優勢啦，位於我哋石岐市中心呢一個經濟總部片區呢度咧，又係一個地鐵口上蓋物業嚇。OK， 咁依家呢一套嘅總價咧，大概係270幾萬到290幾萬之間嘅，睇翻大家選擇嘅樓層啊。OK， 咁依家我哋落去下一個單位睇一睇啊。咁依家帶大家過咗嚟睇一個最細單位嚇，117平方，我哋嘅實用係去到152個平方咁多噶嚇，所以我哋嘅實用超過130%。咁我哋117平方同樣都係一梯一戶專梯入戶嘅一個設計啦。咁啊，我哋電梯出嚟成個空間咧，都係歸你自己所屬嘅一個空間嚟嘅。OK， 咁我哋跟住鏡頭一齊嚟欣賞下。咁我哋嘅入戶大門咧，同樣都係雙開子母門嘅設計啦，密碼鎖亦都係用咗一個分體嘅一個設計啦，亦都係非常之超前啊，亦都係好靚仔嘅。OK， 入翻嚟咧，大家可以感受翻我哋117平方，哇！成個客廳做到幾咁大氣，幾咁貴氣啊！入到嚟咧係有一種豪宅嘅感覺嚇。咁啊，我哋咧亦都係採用咗4.0 LDKGX 嘅一個設計咧，係將我哋嘅活動空間啦，將我哋嘅客廳啦，我哋嘅飯廳啦，同埋我哋嘅露台咧，係融為一體，融入到我哋嘅生活當中嘅。係啦，咁啊，首先同家門口為大家介紹翻，咁門嘅後方呢個位置咧係預留咗一個超大嘅空間，俾到後期自己去接晒翻鞋櫃啊，或者收納櫃嘅空間係足
夠位置嘅。係啦，咁啊過翻嚟呢度咧就係飯廳啦。咁啊飯廳嘅話咧擺翻6到8人餐台都係 OK 嘅吓，足夠空間。咁啊我哋呢個戶型咧仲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因為呢度咧係有一個窗，同嗰邊一個窗一打開咧就可以形成一個對流噶啦。咁啊我哋可以利用翻呢一個窗台嘅位置啦，擺翻咖啡機啊，擺翻我哋嘅餐櫃啊、備餐嘅位置啊，都係相當唔錯嘅。呢個戶型採光好，對流好，好通風嘅吓。咁啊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廚房咧亦都係我哋4.0住宅嘅一個亮點嘅位置咧。我哋係做咗一個推拉門嘅設計吓。咁我哋可以做到中西合璧嘅。咁啊除咗呢個中道台同埋呢一邊嘅一個嵌入式嘅雪櫃位，唔係交付之外，全部都係所見即所得，而且上邊咧仲做咗涼霸俾到大家嘅吓。方太嘅3件套，我哋係洗碗機交付，吊櫃、收納櫃全部為大家做好晒啦。星盤採光面非常之大嘅 ，OK。咁啊過翻嚟睇翻我哋嘅客廳啦。咁我哋嘅客廳咧係做咗一個超大嘅一個大橫廳嘅設計啦吓，咁啊我哋係將其中嘅呢一間房咧係剝咗嘅，咁啊到時我哋後期交樓嗰時咧，呢度咧係有一間係一間房嚟嘅，呢度係埲牆嚟嘅，咁我哋剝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形成一個超6米長嘅一個大橫廳啦。OK， 你可以參照翻佢嘅呢一種設計啦。咁我哋呢度咧係做咗一個生活嘅一個活動嘅空間啦，擺翻茶室啊、書房啊都係 OK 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部分啦。咁大嘅一個空間，任由大家發揮去點樣去設置啊、擺設啊，都係冇問題噶啦。OK， 咁啊出翻嚟咧就係我哋露台嘅空間啦。咁我哋係採用咗雙層嘅隔音玻璃交付俾到大家，隔音、隔熱、隔紫外線嘅吓。OK， 非常之厚重。咁出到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超長嘅大露台嘅設計啦。咁我哋4.0住宅，我哋嘅露台咧亦都係我哋嘅亮點之一嚟噶吓。呢一個露台超大，而且我哋每一戶咧都會有一個浮島嘅露台啦，上邊超6米咁高嘅，所以我哋抬頭仰望就可以望到我哋嘅藍天白雲嘅一個情景喺呢度，非常之唔錯啦。而且我哋每一戶咧都會有一個自己屬於自己嘅一個小庭院啦，俾到大家去打造翻嘅。係啦，擺翻啲花花草草啊，種翻你哋自己中意嘅植物啦，都係唔錯嘅一個空間嚟㗎吓。咁呢一度入去咧就係我哋其中嘅一間房間啦。咁出到嚟呢一棟出到嚟露台呢度活動咧，亦都係舒服嘅。係啦，成個露台咧係非常之長啦，亦都係好空闊嘅一個空間嚟嘅。你哋自己任由自己想象，想種花花草草咧，仲係想擺翻一啲健身器材喺呢度啊，都係 OK 冇問題㗎喎。係啦，咁我哋呢個戶型咧，其實同139平方嗰個戶型咧係一樣嘅，只不過係佢嘅縮小版。我哋亦都係做咗一個主鑊分離嘅一種設計啦，所以私隱性咧會更加之高噶。咁啊，首先嚟睇翻我哋呢一邊嘅房間先啦。咁呢間房間咧就好方正好大吓，我哋4.0住宅咧係唔會有細房俾你嘅。係啦，5米8床，三邊落床係 OK 嘅。嗱，嗰邊成個空間你可以做翻一個曲尺型嘅一個櫃啦，都係 OK 嘅，到頂嘅大衣櫃啦。咁呢邊咧你可以做翻書櫃啦，或者一個休閒嘅空間，擺翻小梳化喺呢度，擺翻座椅喺呢度咧，都係足夠空間，而且採光面咧係超大噶吓，哇，真係好正啊！大家可以感受下呢成個空間咧，俾大家係一種好似喺我哋平時睇嘅樓當中咧，好似主人房咁大噶啦，係咪啊？咁我過翻嚟再嚟睇翻另外兩間房間。嗱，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3間房啦。嗱，呢間房間同樣都係咁寬敞、咁方正嘅，5米8床係冇問題，採光面係足夠大嘅，而且咧佢係做咗一啲我哋擺咗梳化啦，係享受嘅一個空間喺呢度啦。咁如果你唔做梳化嘅話咧，你可以做翻寫字台啊、化妝台啊，側邊呢度做翻一啲衣櫃到頂嘅大衣櫃啊，都係足夠空間俾到大家去 design 嘅。OK， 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啦。咁啊客廁咧亦都係做到相當闊落嘅，
全鏡櫃嘅一個設計啦，收納功能非常之強烈嘅嚇。咁啊，呢啲操作台啦、刷牙洗面嘅地方啦，同埋我哋嘅廁所嘅空間咧，都係足夠闊落嘅，係啦。咁啊，淋浴區嘅空間咧，都係足夠闊落嘅，乾濕分離呢啲全部幫大家做好晒啦。採光面亦都係做到好大嘅，上邊咧仲做埋浴霸啦，大家可以感受下我哋長體嘅一啲磚體，啲品質係非常之高，顏色亦都係好配搭嘅，係啦，好現代嘅一種風格咯。咁啊，過翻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啦。咁啊，主人房咧就係最大 size 嘅一間房間啦。我哋係採用咗270度嘅巨木採光面，哇，好正啊，係咪啊？真係好舒服。呢啲咧先係我哋享受人生嘅一種感官喺呢一度啊嘛。嗱，1.8米2米幾嘅床都係冇問題噶啦。嗱，呢度咧仲可以擺翻我哋嘅書台啊，或者化妝台嘅空間啊，都係 OK 嘅。你睇，全落地嘅玻璃窗，幫大家全部整好晒噶啦。而且呢度咧仲會有個位置咧，俾大家去 design 翻衣櫃啊，或者收納櫃嘅一個空間咧，都係冇問題嘅。大家可以 feel 翻成個空間嘅過渡位置咧，都仲係好寬敞嘅吓。OK， 咁然之後呢度咧會有一個自己嘅衣帽間嘅位置啦，做翻一個曲尺型嘅衣帽間。做到頂都係 OK 嘅啦，咁啊大家可以參考翻佢嘅呢一啲設計吓 OK， 咁啊入翻嚟咧就係主人房嘅套廁啦，亦都係所見即所得噶啦。嗱呢啲開關插座全部幫大家做好晒啦，係公牛嘅一個牌子嚟嘅，啲鋁合金嘅材質都好靚噶，呢啲收納櫃嘅功能咧亦都幫大家做好晒嘅然之後呢度刷牙洗面啦，呢度上廁所啦，然之後淋浴區咧就響呢一度啦。淋浴區嘅空間亦都係足夠闊落，大家可以感受下佢成個進深開間都係相當舒服嘅。主人房都做咗浴霸交付俾到大家嘅吓。咁呢間主人房咧，亦都係我哋呢幾間房間當中最大 size， 亦都係最舒服嘅一間房間。響龍湖香山頌呢度，我哋每一個戶型個主人房都係做咗一個270度嘅巨木嘅採光面啦，同埋我哋每一個露台都係咁大下，所以咧我哋4.0住宅係有佢嘅一個亮點同埋特色點喺呢一度啦，同埋佢嘅一個實用咧係非常之高嘅吓。咁呢個單位嘅實用面積咧係去到152平方，咁我哋均價咧亦都係成個項目當中最平嘅一個單位啦，單價係17500到2萬蚊嘅一個單價啦，咁啊總價係205萬到236萬之間嘅，咁啊睇翻大家選擇嘅樓層啦。咁我哋10座、14座同埋12座咧，就得呢3座賣緊呢一個戶型嘅，咁14座已經係售罄咗噶啦，咁啊10座同埋12座咧，仲係有些少單位俾到大家去選擇嘅吓。咁我哋呢3座嘅總樓層高咧去到32層，如果大家係買高層嘅話咧，我哋望出去嘅景咧，亦都係好靚嘅吓。OK， 咁呢一個單位咧，亦都係上車嘅一個戶型啦，喺我哋龍湖香山頌呢一度，所以亦都係廣受歡迎嘅。OK， 咁然之後嘅話咧，仲有一個169平方嘅，等陣 Apple 咧會以 Vlog 嘅形式帶大家一齊去參觀下嘅吓。咁作為我哋中山首個4.0住宅嘅一個開發啦，咁處於喺我哋旗江新城石岐經濟總部呢一個位置。首先佢嘅地段咧無可複製啦，地段係擺喺呢度嘅。呢度咧有學校、有交通、有規劃、有配套，所以咧亦都係我哋市政府重點發展嘅一個區域咧。大家嚟到呢邊睇樓係可以感受得到，呢成個片區咧係比我哋老城區咧要新淨。再過多10年、20年呢度咧都會比老城區會新，所以我哋依家買樓嘅嗰一班成功人士咧都會睇一睇呢一邊嘅一個新區啦。同樣佢嘅一個發展咧係落成咗啦，包括我哋亦都有配套去支撐咁樣嘅，係啦，所以響中山咧呢個係首開嘅一個4.0嘅一個代表作啦，我認為佢係做得非常之成功噶。咁我哋拍地咧係響2024年12月尾去拍地嘅，至今到依家都未夠1年嘅時間。我哋響4月份開始開售，到依家10月份，我哋468套貨源已經係售罄咗300幾套，剩低100零套嘅啫。所以咧亦都係好受大家嘅歡迎啦，一啲新嘅產品啦，係咪啊？將我哋
即係嘅設計方面咧，亦都係有好多嘅唔同點啦。第一個咧實用率啦，一個露台啦，同埋我哋成個空間嘅設計啦，都係唔一樣嘅。而且係做到獨梯獨戶入嚟就係你自己嘅一個空間啦，唔需要同人哋又你望下我啊，我望下你啊，咁所以佢私隱度咧係做到非常之高嘅吓。OK， 咁如果大家對我哋 4.0 產品有興趣，或者想過嚟感受下我哋嘅呢一個產品嘅話咧，可以隨時約翻 Apple 姐呢邊啦。咁我哋每一日喺香港都有車直接過到嚟項目呢一邊睇樓啦，同埋各口岸都有車嚟回接送嘅，係啦。咁呢一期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